Hello， 各位你好，我係 Steve。咁呢個星期成個懷舊遊戲呢個市場咧改變晒啊，好大件事啊 ！Neo Geo 呢部機咧 ，AES 嗰部咧會今年再出，係啦。咁我已經 pre-order 咗一個啦。咁我相信好多朋友都知道嘅。咁我決定咧就做一條片解釋一下。咁咧睇下你哋咧想唔想 pre-order？好啦，咁啊希望大家中意啲片啦，記得撳 like、subscribe 同埋撳埋個鐘仔。Heavy machine gun. Okay. All right. Okay. Perfect. Hey, come on. Ride the tackle. Power wave. Rocket launcher. Overheat. Banaku. Flame shot. 去片之前咧，我想講咧，我係有個 Instagram page 嘅，咁如果大家得閒嘅話咧，就俾個 follow 我啦。好啦，咁啊，我首先想講咧，我係好中意懷舊遊戲嘅，咁啊，可能好多朋友都知道啦嚇。咁啊，其實咧，我係諗住咧，遲啲咧，即係講下我啲收藏啊。咁啊，我都係不嬲有儲開 Neo Geo 嗰啲嘢嘅。咁呢部咧係個 Consoles Neo Geo MVS 嚇，咁即係咧係攞咗街機嗰塊板咧改一改。跟住咧就可以屋企個電視喺度用啦嚇，咁咧我都有儲開街機嗰啲板嗰啲 game 嚟嘅嚇，咁啊 Neo Geo 嗰啲街機個板咧，佢咧就係整咗一餅咁嘅帶咁樣嘅嚇，咁咧我就不嬲有儲開，我儲開咗好多年噶啦嚇，咁咧我係買埋啲盒啊，我自己 print out 啲封面啊等等係啦，咁我不嬲好中意 Neo Geo 嘅啊，我係一個大 fans 嚟嘅啊！咁我當年有買呢個模擬器啊，呢個 arcade stick 嘅模擬器係啦，software 模擬器呢個咧，我想講呢部嘢好抵玩嚇。如果大家未買咧，可以買嘅呢個係呢個好正嘅。好啦，咁我想講新出嗰部 Neo Geo 咧，佢嗰部機係點樣啦？首先。咁啊 ，Neo Geo AES Plus 咧，佢嗰個 set chip 咧，佢寫明係 ASIC 咁樣，即係個意思係即係 Application Specific Integrated Circuit。咁咧，佢係 design 咗一個 chipset 咧，係特登俾嗰個作用係啦，就係咁樣，係就係咁多啫，嚇冇乜特別。咁佢唔係 FPGA 啦，嚇 FPGA 咧就簡單講講咧，佢係一個。即係個機係一個鐵個 level 度嘅一個模擬器，佢都係屬於一個模擬器，不過喺個鐵嘅 level。咁所以如果用 FPGA 行嗰啲 game 咧，多數咧係 one to one 嘅，應該係同一個真嗰部機咧係應該冇分別嘅。咁而家咧其實好興 FPGA 咧玩懷舊遊戲嘅，不過咧係用一個 software level 嘅模擬器。咁佢有一塊板喺度行緊一啲軟件，喺度 run 緊啲 game。咁啊而家咧好多啲 software level 模擬器都做得好好嘅，其實嚇。不過可能如果有啲好瘋狂嘅朋友咧，就可能覺得係仲有啲距離喺度嘅嚇。咁啊，譬如我好中意 Neo Geo 咧，所以咧我一定咧要玩翻呢個即係街機嘅 level 嘅嘢啦，係啦。咁呢個新嘅 Neo Geo AES 咧，佢係 redesign 過嘅，即係 modern day 咁樣 redesign 過當然一個 cost-effective solution。今時今日咧係冇可能咧整翻以前那些年嗰部 Neo Geo AES， 可能好多嗰啲 chips 咧都唔 not in production 啦嚇。所以咧佢就整咗一個redesign 一個 circuit 係特登做呢樣嘢嚇。咁其實咧而家好多啲 clone 嘅 console 咧都係做緊呢啲咁嘅嘢嚇。咁咧嗱，呢部咧係一個 AliExpress 買翻嚟嘅一個 clone 嘅超任啦。咁啊，點解我中意呢個咧？因為佢呢度咧有個 HDMI 嘅，呢個咧係當然比較平啦，同埋咧佢其實咧個效果咧係其實好好嘅。呢部機係其實 very good 嘅。點解我想攞出嚟講咧？嚇，因為咧我覺得佢嗰個概念咧係同呢啲咁嘅 clone console 咧係差唔多嘅。咁咧我一早已經咧打開咗咧俾大家睇下。咁呢個 clone console 咧係特登設計咗一個 circuit 咧，可以而家現代用翻代替到超任嘅功能啦嚇。
咁跟住咧，呢度咧有多一個 circuit board 咧係 for 呢個 video output 啦，跟住呢度有個 circuit board 俾嗰啲controller 啦。我覺得咧佢都係一個咁嘅原理嘅啫。咁另一個例子咧就喺部亞大理2666同埋7800 Plus 嚇，咁呢兩部機咧都係Palion 整嘅，咁Palion 會當然整呢部 Neo Geo AES 啦嚇，咁最緊要嗰塊板咧都係一塊細塊嘅 PCB 嚟嘅，不過咧佢都時正嘅，我都睇到。咁我當然冇一部亞大理可以 show 俾你睇啦，我淨係有一部唔知邊個整嘅超任不過嗰個 idea 都係一樣，佢都應該係一塊細塊PCB 咧代替到Neo Geo 嗰啲最緊要嘅功能係啦。咁我應該咧 Palion 咧都應該會做得好好嘅。其實亞大理260同埋7800嘅嗰啲 fans 咧，都對 Palion 嗰部機咧都好滿意。咁個殼咧係應該同那些年一樣咁大啦嚇。咁佢都可能入邊咧係一塊細一塊咁嘅板，跟住另外一個咧係一個 video out 咁樣係啦。咁其實係咪咁樣好有問題咧？咁樣咁可能你想問，其實咧我覺得冇乜嘢喎。如果做得好咧，係完全冇問題。因為咧，我想講呢部機咧，呢部超任咧，雖然佢係 Clone Console，不過咧佢係真係做得幾好嘅。因為 for 呢個價錢咧，我覺得咧係絕對接受到嘅呢部機。咁我都想將來介紹下嘅。如果咧大家中意超任嗰啲咧，我可以再講翻。不過今次咧係講 Neo Geo。咁不過咧，呢部機咧係咪現代玩超任咧可以最靚咧？係絕對唔係，係啦。最靚嘅方法咧係應該用analog 嘅超任呢個叫 Super NT 咁呢部嘢咧已經斷咗貨啦，斷咗貨好耐啦。我相信咧，如果你想玩超任嘅 game 咧，想玩得最靚咧，係一定要用部呢個 Super NT， 因為咧佢都係行呢個 FPGA 嘅。咁FPGA 有咩好處咧？當然佢可以做到好似以前那些年嘅超任一模一樣啦。佢都可以做一啲 programming 咧，喺啲 FPGA 嘅 chipset 嗰度咧嚟執個畫面，係啦，執到佢要嗰個要求為止。咁我覺得咧呢個 FPGA 咧係呢個超任咧係最好嘅。咁如果咧新個 Neo Geo AES 咧係用 FPGA 咧，我絕對唔使擔心啦，係啦，佢可以做得好靚啦。不過佢唔係嘅嚇，佢係用一個好似一個咁嘅 circuit， 跟住再應該有一個circuit 咧 for 個 video out 嘅。咁個 video out 咧可以做得最靚，呢個咧就係最大嘅問題啦，係啦。呢度咧我就應該咧冇乜擔心嘅。咁嗰間公司咧叫 Palion 咧，佢有同一個高手佢個名咧叫Jatago。咁咧呢個人咧佢係專係整 Mr. FPGA 嘅 Neo Geo， 係佢整佢設計咧，所以呢個人咧應該係好了解個 inner working 嗰個 Neo Geo 嗰部機咧係點 work 嘅嚇。咁咧佢就會 consult 佢咧，即係整嗰個 video signal 整得最靚啦，越靚越好啦。所以咧我係完全唔擔心嗰部機係點樣嘅嚇。雖然可能佢係空空地咁樣喺入邊佢咧，因為那些年嗰部 Neo Geo AES 咧，佢其實咧係好嗰個底板咧，好似一部街機咁樣嘅，係啦。咁所以咧，佢應該如果佢做得好咧，我覺得完全唔係一個問題，係啦。同埋另一方面咧，佢哋點解做一個咁嘅 integrated circuit 咧？咁我就相信咧，佢其實咁樣做咧係應該平過整 FPGA 嘅，因為 FPGA 咧嗰啲 processing power 咧都係要幾犀利嘅。咁呢度咧我有幾部 FPGA 喺度啦，咁呢部咧都要成差唔多3000蚊。呢個係又係 analog 嘅機啦，呢個係一個 FPGA 嘅 N64係啦。佢都好正嘅。佢入邊咧其實咧行緊一個 Intel 嘅 CPU 喺度嘅佢 CPU 係 Intel 嘅 chipset 嚟嘅咁呢部咧就Super NT 咧呢個超任咧呢個都係一個 FPGA 嘅 circuit 啦。不過我估咧呢部機咧係其中一樣嘢啦咧係我諗賺唔到錢啦佢個 cost 可能比較貴啦，所以呢部機咧其實係冇再買㗎啦。Analog 咧我見到佢
Analog Pocket 啊，同埋即係呢部機啊，係咁有得賣嘅嚇。不過呢部機已經再冇得賣。我覺得咧唔單止佢係想令到佢好特別咁樣，我覺得咧係可能嗰個佢 cover 唔到個 cost 係啦或者賺唔夠錢，所以佢冇做出啦。我懷疑係呢個原因。呢部機咧已經係斷咗貨好耐啦。如果而家想買咧，呢部機咧我見到都炒得好犀利嘅係啦。今日咧就嚟到東京嘅秋葉原嘅 SNK 嘅 shop。咁咧點解嚟到咧？因為我哋知道咧，今日咧有個 Neo Geo AES Plus 咧個樣咧就擺咗出嚟嗱，我唔知係咪真啦嚇，或者係一個殼咁樣嚇，咁close up 睇下個真嘢係點樣啊？咁個樣咧都似晒以前嗰部機啦嚇，當年係啊，咁佢寫住 Advanced Entertainment System Plus AES Plus 係啦，因為有 HDMI 嘅。我估可能咧呢個咧係一個殼嚟嘅啫，應該我估佢。咁睇下啲 game 啦嚇。咁呢個 Metal Slug AES 係啦，呢個係超貴嘅 game 嘅，超貴嘅而家呢隻。跟住你有Short Troopers 啦，Short Troopers 又係一隻Neo Geo MVS 嘅 game 嚟嘅嚇。咁AES 以前係冇嘅。跟住 Magician Law 啦 ，Magician Law 我諗係個 Neo Geo 版個即係個咩？以前世界嗰隻咩獸人變身係嘛 ？Altered Beast 我廣東話唔識啦嚇。不過呢個係 Magician Law 係我諗 SNK 個 version 啦，可以講呢個 Twinkle Star Sprites 係 Twinkle Star Sprites。呢隻 game 咧係一個射擊同埋puzzle game 嚟嘅。咁呢度咧我哋有個 Neo Geo 嘅 memory card 啦。咁呢隻係我最中意嘅Neo Geo game 啦，《餓狼傳說》啊 ，Garou Marco Rules 係啦，最好玩嘅呢隻，畫面最靚嘅，同街霸3有得 fight 嘅呢隻 game，我覺得。咁你有 KOF 2002啦嚇，希望將來有 KOF 98啦，呢隻 KOF 98我最中意嘅，不過2002都 OK。呢隻咧又係一隻貴 game 啊 ，AES 嚟講，Samurai Spirit Special Perfect 0係啦，呢隻 game 我 Neo Geo MES 都有嘅。呢個賽車 game 啦 ，Overtop。Polestar 射擊，同埋呢個高爾夫球我記得係以前係叫 Neo Turf Master 嘅，呢個寫住 Big Tournament Golf 係啦，好啦，咁咧佢就擺咗個樣出嚟咧，佢咧就俾你咧喺呢度咧可以 pre-order。嗱，咁我已經 pre-order 咗個Ultimate Edition 啦，咁佢係有呢部機。加一個 controller 一個 wireless 嘅 memory card 同埋所有 game 係啦，就係呢個啦，係啦，我pre-order 呢個嘅。咁呢個白色版啦嚇，咁白色幾特別嘅，佢有埋個 wireless controller。不過咧，我覺得Neo Geo 一點都係要黑色啦，係咪先？係啦，係啦，就係咁多一個樣啫。咁睇下都好，睇下都好。幾正，我真係好期待，真係好期待。好啦，咁講完部機啦，不如講下啲 game 啦。咁啲 game 咧，我就見到咧佢就出，我諗大約好似90蚊美金一餅。啲 game 咧，我覺得係幾平嘅。哇，點解Steve 點解你話呢啲 game 咁平咧？你正常一隻 PS5 嘅 game 唔使500蚊都買到一隻啦嚇。咁點解咁貴咧？當年佢個包裝係用一個盒啦。咁呢度咧有個 cost 啦嚇。咁我攞呢個嚟做一個例子啦 ，AES 嘅帶咧都係差唔多嘢嚟嘅啫。其實佢入邊嗰啲餡咁呢餅帶入邊咧，佢咧其實係一個
特別 design 咗嘅 circuit 咧係特登俾隻 game 嘅。Neo Geo AES 同埋 Neo Geo NVS 嗰啲佢嗰啲版咧，好多 game 咧係用唔同版嘅嚇，佢可能自己一個特登設計咗一個版嘅俾嗰隻 game。如果隻 game 特別靚啊，或者有啲特別嘅要求咧，佢咧就會 design 一啲特別 IC 喺度，可能要做啲 special effects 或者容量要更加高咧，係咁增加個餅帶嘅容量咧，所以咧啲 game 咧可以越嚟越靚。咁當然咧係有個限制喺度啦嚇。咁啊，去到2004咧，佢哋咧都 discount 晒啦，佢冇理由咧可以做到 3D 嘅，係啦。咁我想講咧，一啲現代啲出過嘅 game 咧，第一間咧係 NG Dev 啦，可能好多朋友都聽過啦。佢哋嗰啲 game 咧係一餅帶咧嚇，你買翻嚟咧，如果有得買咧係要3000至4000蚊一餅嘅，嗰啲 game 咧真係好貴。咁啊，點解係咁貴咧？因為佢嗰個 circuit 咧係特登 design 咗俾嗰隻 game 嘅。如果你大家見過嗰啲 NG Dev Team 嗰啲 game 咧，係做得好靚嘅，係那些年嘅 Neo Geo 嘅 game 咧係做唔到嘅。因為咧點解咧？又喺嗰餅帶咧。嗰個容量加咗一啲可能一啲特別功能啊，或者係加大咗一個容量嘅嚇。咁我想講咧，超任咧其實都係差唔多嘅嚇。佢有某一啲 game 咧係有啲晶片咧可以有啲特別嘅功能嚇。咁一啲美奇啲嘅 game 咧，即係譬如Mega Man 啊，佢有啲特別嘅晶片啊，同埋Street Fighter Zero Two 啊，佢呢啲咁嘅 game 咧係有啲少少特別嘅功能喺度嘅嚇，或者係加大咗嗰個隻 game 嘅容量嚇，先可以做到之前超任諗唔到做到嘅嘢啊。咁啊，仲有一隻 game 咧叫 Xeno Crisis 嚇，呢隻 game 咧又係近排出過呢幾年出過嘅 game 嚟嘅，係 Bitmap 出嘅嚇。咁啊 Xeno Crisis 咧出咗俾好多翻嚟 ，Switch 都有得玩嘅 ，Mega Drive 都有得玩嘅。咁啊 Neo Geo 咧都有嘅。咁嗰餅帶咧，佢哋咧又特登 design 咗一個 circuit 咧，係俾嗰隻 game 嘅，係啦嚇。咁咧佢咧就話：喂，90磅一餅，我覺得係好平，我覺得真係好平。咁啊，點解佢哋可以咁樣做到咧？咁咧我都少少 research 過咧。咁啊，依間公司咧 Plarion 咧，佢哋咧就而家咧就同Blaze 合作。咁啊 Blaze 依間公司做啲咩咧？佢哋咧都係做懷舊遊戲嘅，就整啲咁嘅街機。依部機咧就叫 Evercade。咁依部街機咧，其實依部街機仔咧可以依度咧就插帶嘅，依度咧可以插啲帶玩 game 嘅。咁近排咧佢哋話會一齊做啲合作，佢哋會 support each other 咁樣。不過咧做啲咩咧冇詳細咁樣講咁我覺得咧整好大機會咧係整呢啲咁嘅 Neo Geo AES 嘅帶，好大關係咁啊。今時今日嚟講咧，我覺得 Blaze 呢間公司咧，佢哋已經有個 PCB 咧，可以任何 Neo Geo game 咧已經可以放到入去。咁點解我咁樣覺得咧？咁啊得閒咧，我有時咧都會睇下淘寶啊、AliExpress 嘅嗰啲嘢咧，睇下有啲咩賣。咁啊 Neo Geo 嚟講咧，好多時候咧，你其實咧可以買一啲我哋英文叫 bootleg 啦，一啲翻版嘅帶啦嚇。咁啊，當然 Neo Geo AES 嘅咧嗰啲 game 咧係天價嘅。咁譬如 Metal Slug 咧，呢隻 game 係非常之貴，因為個 print run 係唔多嚇，同埋 Neo Geo 嗰啲 game 咧不嬲個貴啦嚇。咁啊啲人咧想儲 Neo Geo 咧，會好似我咁樣買呢啲咁嘅 Neo Geo NBS 嗱。咁呢支 game 咧都開始越嚟越貴啦。呢隻 game 咧都要4000幾蚊嘅 Matrimony 係都幾 rare 嘅呢隻 game。咁啊其實咧佢哋已經咧做到好多一啲翻版嘅帶啦 ，for Neo Geo NBS。咁啊喺 AliExpress 同埋淘寶咧都會見到有得買嘅。咁啊特別咧 AliExpress 咧有間 shop 咧係佢個名咧係叫寫咩咧？係寫住 Blaze 嘅。係寫住 Blaze 嗱，咁咧我唔知係咪同依間 Blaze 嘅公司一模一樣啦。咁啊，如果係咧都唔出奇嘅，可能 on the side 咧佢哋賺少少錢咧係買呢啲咁嘅翻版 Neo Geo NBS 嘅帶。不過而家咧佢哋有個版權可以真係可以做到啦。咁樣係咪有問題咧？咁其實冇乜嘢嘅。如果個隻 game 行得走得，個封面整得靚靚地，完全冇問題，隻 game 又唔會輕機，咁有乜所謂啫？係咪先？係啦。不過當然佢咧一定咧
佢入邊嗰塊 PCB 咧係一啲 cost-effective 嘅 design 嚟嘅，冇理由咧佢會整到好似那些年嘅 MVS 或者 AES 嗰啲入邊嗰啲 PCB 嘅咁樣嘅。咁啊，最後一樣嘢咧 SNK 咧佢哋咧近排咧就請人係啦，我見到佢哋有啲 job posting 嘅，佢哋咧就請一啲 pixel artist。咁啊 ，pixel artist 咧係多數咧係整呢啲咁嘅懷舊遊戲嘅。咁呢個咧係近排出過嘅懷舊遊戲 game 嚟嘅。呢個未來戰士係非常之好玩。咁啊，佢哋請啲咁嘅人咧係攞嚟做咩咧？係咪會再整一啲新嘅 game 咧喺個 Neo Geo AES Plus 度玩啦？或者咧係一啲其他嘅 project 我唔知啦。咁如果咧真係整一啲新嘅 game 咧，哇！咁啊真係幾正喎，係咪先？如果咧佢哋而家整翻 Neo Geo 真係 relevant 咁咧，不過咧，我覺得任天堂或者世嘉呢啲公司咧，我覺得佢哋一定唔會咁樣做啦。咁呢啲公司咧係比較大好多嘢咧。佢哋咧係佢哋做嗰啲嘢咧，多數係 looking forward 嘅佢哋多數整 game 咧係向前望嘅，係 looking to the future 嘅係整啲嘢越嚟越好所以我覺得咧佢哋咧就唔會做啲咁嘅嘢啦。我覺得咧，如果任天堂咧整翻一個 HDMI 嘅超人或者世嘉一個 HDMI 嘅世嘉第五代咧，哇，會好正啊！真係我諗咧好多朋友咧都會想買一部我相信不過我覺得冇乜可能咁呢啲公司咧都同SNK 咧比較唔同，咁SNK 咧間公司細好多啦嗰間公司嗰啲揸 fit 嗰啲人咧，同埋可能少啲，佢哋咧可能覺得喂賺到錢就算啦因為咧近排咧佢哋出嗰隻餓狼傳說咧都賺唔到錢係啦，呢個 City of Wolves所以咧佢哋做啲咁嘅 Neo Geo project， 哇 Neo Geo 咁熱門，點解唔啲嘢已經喺晒度啦？成個 infrastructure 啲 technology 已經喺晒度啦，點解唔整咧？係咪先？咁啊，大家咧會唔會買部 Neo Geo AES 啊？咁啊，你做個決定啦。咁咧我就希望咧解釋一啲嘢咧，即係因為咁而家咧係冇機體即係佢哋冇畫面 nothing 所以咧。我哋咧我淨係可以估到佢哋係咁樣做啦佢哋做啲咩咧？一定一啲 cost-effective solution 嘅我啲 game 咧，我啲 collection 咧，我啲骨灰嘅收藏咧，會唔會跌晒價咧？我唔知我冇乜所謂，因為呢啲 game 咧，我不嬲都好中意嘅咁啊，好多人咧都會覺得話會更加升價喎，因為而家咧咁多人都玩翻 Neo Geo， 可能呢啲嘢咧，呢啲那些年嘅 first print 咧會更加熱門會可能更加升價唔知啦不過咧好彩咧，我唔係儲啲Neo Geo AES 嗰啲，哇嗰啲幾萬蚊一隻 game 咧，嗰啲咧真係搞唔掂啦。好啦，咁啊希望大家覺得呢條片有趣啦，咁啊下一條片再見，好啦，拜拜。